好爆箱，好緊張。啲卡好似有啲屈曲。係冇嘢嘅。係冇嘢嘅。可能我哋唔係專業嘅用家。冇錯。喂，你有張閃閃喎。佢係好多張閃㗎，但係冇一張係有嘢㗎喎。哇！呢張我有隻比卡超幾靚啊！喎！V 啊！拗喎，拗拗啊3條拗喎。！3條拗啊！係啊！快啲啦，好緊張㗎。真㗎，比卡超嚟㗎，有張古拉多啊！比卡超嚟㗎。哦，飛天比卡超喎！掂啊掂啊！呢張有少少屈曲啊，不過佢唔知點解呢盒卡咧，佢全部都屈曲咗，少少唔係好直。死啦！我未有套喎。都屈咗啦。你啲手法咧，完全係睇佢哋啲 KOL 嘅開卡嘅方式就係咁嘅。係咩？有張比卡超咦，喎。又有一張比卡超喎！呢個唔知邊個。呢個冇用㗎。肥版比卡超。咦，有隻夢夢，不過唔係閃夢夢。咦，我都有一隻。呢隻咪一樣咯。咦，係喎，一模一樣嘅喎。又係一堆冇用卡。一堆白卡。有博士。大木博士。唔知會唔會開到一張金夢呢？如果開到，但係佢曲咗，會有少少悲哀咯。點解會咁㗎？點解佢會曲咗㗎？佢啲卡唔好再買佢啲卡啦。呢張啊，佢都係對級換翻嚟嘅咋。有張 R。R 都好啊。但係唔識喎。咩㗎？哦，都唔知咩嚟嘅。新嘅蟲。做咩呢張冇用嘅垃圾嚟？我叫佢閃下閃下買下，唔同閃嘅唔喎。係閃下閃下就等於係嘅啦。又係夢夢啊！我又有張比卡超啦。呢個係會飛定唔會飛嘅？等陣先。呢度點解會咁樣嘅？點樣啊？你俾鏡頭睇下，有啲咩特別？哦，係啊！佢呢4張係可以拼個拼圖出嚟嗰本嚟㗎。哦，恭喜你啊！你中咗獎啊！係咩？係啊，佢係可以拼㗎。哦，咁樣啊。係啊，咁樣。係啊。哦。 Reunion 啊！好，我哋仲有，我哋開到幾多啊？我哋開咗，仲剩翻5包，唔知5包會唔會再開埋其他比卡超出嚟？咁呢張勁唔勁啊？算係呢個系列裏邊最特別嘅咯。我見佢哋話有時一盒都未必會有齊咁多㗎。嚟啦！我
金木咦點解點啊？以咩？R R 啫喎。有冇 AR 啊？冇喎、但都係比卡超嚟㗎。都係啊，都佢好多比加超嘅，不過佢誒呢張滑浪比加超冇啊，新嘅點啊？呢個就有張喎。所以證明呢三張嘢係垃圾嚟，係嘅咩？重複噶嘛？佢通常呢啲係唔會重複㗎，哦。佢有呢啲係唔會重複㗎。你冇睇波子嗰條開箱片？係原來都可能。佢開咗2盒先有齊。咦？我有隻比加超喎、同我一樣㗎，冇可能係。同一樣啊？係咪啊？冇啊，冇㗎，冇㗎。冇嘅呢隻。呢隻瘦嗰啲嘅喎。呢隻肥啲。好，白卡。呢隻冇嘢，有呢張閃嘅白。大木博士冇用嘅廢。有冇用嘅？攞嚟。仲有一包你開埋啦。好啦。哦，開啦。金木金木係金木閃嘅喎個底。冇啦，冇啦。冇啦。又係醫博士喎。唉，又係呢個長頭皮。呢張都係 SR 嚟㗎。嚇！保底 SR 竟然係呢張 ，Holy shit！哎呀，呢盒真係唔係咁好，唔緊要啦，不過好第一次玩彩呢啲都有。你第一次我哋玩係咁嘅。再入坑，20年後再入坑，抽到呢啲先係咁啦。好，我哋揾日聽日去完卡展，我哋再開埋盒白龍佢。